好啦，嗱，今日咧就參觀一間鋁窗廠，咁啊合作開嘅，咁就睇下佢裏邊啲鋁窗係點樣做法，係啦。好啦，咁啊今朝就睇咗熱浸，咁就嚟個老友間廠度睇睇啦。咁啊呢個係一個鋁窗廠嚟嘅，咁啊呢間鋁窗廠都做咗好耐啦。咁啊今日嚟順便探下佢。嗱呢度咧。呢度呢啲係一啲材料啦，我哋就叫做鋁型材。啊咩叫鋁型材咧？通常咧，我哋做嗰啲鋁材咧，就係起個公模之後咧，就用啲熱力啦，擠嗰啲料出嚟。咁啊叫做擠壓式啊。咁啊呢一種叫做鋁型材。嗱咁啊呢種咧，嗱呢種呢啲開一個榫位，正常嗰啲位咧，正常啲位邊啊呢個介紹你識呢個偉哥。智豐工程咁啊，開緊呢間鋁窗廠。咁啊嗱，你介紹下先。嗱，所有鋁材咧都係平，好似啲咁樣切出嚟係平嘅。係平係嘅。我哋攞呢度筍口開筍機係啦。就將個型材咧開翻一個筍位。係。咁咧就可以去做翻個拼接動作，真係可以咁樣做個拼接嘅。係啦。係啦，就咁樣對齊咁樣拼接嘅嚇。係啦。咁所有筍口嘅咧，我都會用呢部機照法開晒兩邊之後咧，就做好多型材啦，跟住咧我哋就會喺呢啲地方，譬如可能需要衝一啲雕碌嘅孔啊咁樣咧，好似呢啲咁，就衝個孔嘅。嗱呢個孔就係我哋嗰啲雕碌嗰啲落去扣嗰個位啊。啊咁啊呢個係我哋叫雕碌。呢條料咁就已經係呢個位係啦。咁啊呢個位呢個就叫雕碌啦。咁我有條拉鐵喺度拉住嘅。啊咁啊呢啲位就呢條鐵啦，拉住佢。咁就可以一個叫做雕碌，係啦。咁啊呢個係啦，跟住咧，跟住嚟到呢度咧就會開始砌個框啦。嗱呢個係啦，埋一個框就咁埋嘅。嗱呢個位呢個筍位就咁樣啦，係。呢啲咯，咁樣咯，拍翻個筍位咯。呢度拍翻個筍位咯。呢個筍位咧就係揼落去，然後咧就攞個尖錐錘咧就窩翻佢入去，咁啊可以固定咗噶啦。嗱咁呢啲位咧嗱最緊要就係平啦、密實啦，咁先可以做到防水啦。咁啊呢個雕碌位啦，係啦，呢個做平嘅，冇係平嘅係啦。係啦，咁嗱呢度咧呢啲料嗱咁啊講一講啦。嗱呢啲料咧有啲叫方通。通常一般咧，我哋呢個做鋁門嘅用嘅，呢個咧我哋要嚟做轉角鋁窗用嘅，我哋要嚟碰兩邊窗內咧就要貼住呢邊，即係一邊貼一邊啦，即係一邊就貼呢邊，一邊就貼呢邊咁樣做嘅。嗱咁呢啲料咧就我哋係要嚟做鋁窗啊、鋁門窗啊嗰啲料啊，呢啲尾料嚟嘅就。入鐵嗱咩叫入鐵咧？嗱通常我哋咧。去做一個鋁窗嘅申報咧，我哋有一個叫做入鐵嘅動作。入鐵咧就入呢啲鐵，咁咧入咗呢啲鐵之後咧，就因為佢有一個結構力喺度啊。咁我哋入二級小型工程嘅時間咧，我哋將會畫圖俾BD 或者 ICU， 即係嗰個叫做獨立審查組同埋嗰個屋宇署嘅。咁嗱呢啲就叫做入鐵啦。咁佢就將嗰個結構力咧就加固咗嘅。嗱，可以睇到啦。嗱咁啊呢一個位咧。呢個位咧就係有啲45度啊，有啲135度啊，嗰啲轉角窗咧就係用呢種嚟做個骨嘅。咁啊呢啲我哋入圖嗰啲都要入噶啦。好，跟住咁啊呢度啦，呢度開料啦，我哋呢個閘腳開料啦。咁啊呢個炸半成品啦。跟住我哋就開始呢啲筍位咧撈好咗之後咧，就要幫佢滴翻膠噶啦。我哋滴翻膠，咁啊要嚟防水膠啦。呢啲膠條咧會同佢辣翻用，呢會黐翻埋嗰啲膠條，啲防水膠條啊，係黐翻埋佢。哦，呢度有啲防水膠條啦。係啦，因為佢有條一條當一條咁樣噶嘛，咁我用黐翻埋。但係防水膠條咧，嗱呢啲就係防水膠邊膠質。但係你見到我喐佢嗰時咧係腍嘅。咁如果你自己屋企攞到去硬掘掘嗰啲咧，嗰度其實咧個防水效能咧失咗效噶啦。咁啊呢啲叫做窗框。咁我哋做完窗框咧，咁其實咧我哋仲有窗褥嘅。咁我哋窗褥咧就喺呢邊做啦。
好啦，咁啊槍肉。嗱，咁啊埋槍肉咧，呢一支支嘅鋁建材啦，係啦，按翻你個長度咧，我哋就會再加翻佢已經有長度啦。呢度有個嗱呢度個掃控，喺度頂啦，頂住個位，頂住咗啦，頂住咗位啦，咁我哋就車㗎啦。掃控機咧去決定佢嘅大小長度咧，跟住咧就會鋸一鋸出嚟就係45度鋸出嚟㗎。係。嗱切出嚟嘅效果就係咁樣樣嘅。係。一支支。係。咁啊點樣45度？咁我哋咧就係咁樣去拼㗎啦。咁樣4支拼埋一齊就係一個槍框啦。形狀啦。咁拼埋咯，咁一個槍咯，係。個槍咯。好啦。咁拼埋之外咧，仲一樣咁做喎。唔係，你仲有個碼喺度㗎，係啦，冇錯，有4個碼嘅。好似呢度咁樣啦，咁我哋咧仲會穿埋膠條啦，你見到個防水膠條黐喺度啦，係咪？啊，呢個就全防水膠條。防水膠條啦，咁我哋會穿個角碼落去。嗱，呢啲全部都係原材料啊，我哋通常都要車一車佢㗎。啊，咁啊呢一位啊，咁啊，呢個我哋角碼啦。嗱，咁做角啦。呢個碼嚟㗎。好。好啦，大概係咁樣啦。咁我哋就定咗一個4個曲啦。咁呢個4個曲咧，我哋就埋咗一個槍框啦。係啦。OK。係啦 ，OK。好啦，整埋呢個啦。呢啲邊位咧，其實我哋都要車一車佢嘅。要攞到好盡。攞到好盡嘅，係啦。咁4個吸好晒之後咧，係就會將呢個吸口咧就攞去隔離部機度。呢個埋框機啦，呢個埋框機。咁我哋咧一壓咧，一擠壓嗱，我放齊好啦，跟住咧落支腳一咁樣壓咧就會黐晒啦，係啦。咁啊呢度就釘好晒啦。咁4邊釘好之後又點樣樣嘅咧？係。就咁嘅樣啦。嗱，你睇睇個位先，嗱，咪咗，嗱睇先。嗱，我哋咩叫啤咧？我哋要硬個位出嚟咧，其實，因為鋁料咧，其實咧佢係一種軟金屬嚟嘅，我可以用力去壓佢嘅。咁如果佢有個壓咗個啤把位，一個啤位出嚟之後咧，佢就會壓實咗，咁啊固定咗之後咧，咁我呢個平咗噶啦。4邊都做完之後咧，咁我呢個叫做防水膠邊做埋啦，就埋晒位啦。咁呢一個係一個槍框嘅半製成品，係啦。咁啊呢個程序係咁啦。好啦，咁啊依家去到呢個槍肉啦喎。嗱，我哋望呢度，嗱呢度咧，呢啲已經係成品咁滯啦。咁啊，我哋一個槍框啦，再加埋頭先嗰啲槍肉咧，咁就埋到槍噶啦。咁我哋一路望過嚟呢度，嗱，咁我呢度咧，到咗有啲位咧，我哋咧叫壓條啊。啲壓條咧就要嚟上玻璃嘅。咁啊，我哋度好晒 size， 開晒料之後咧，咁我哋一陣間落去樓下咧，我哋會見到有一個部門咧，就係要嚟上玻璃嘅。係啦，呢啲料啊。咁而家因為係食飯時間，所以就啲師傅去晒食飯。嗱，咁你望埋呢度先，因為咧有一樣嘢咧都幾普遍嘅，我哋都要知。咁咧就係一個叫蚊網啊。蚊網喺邊度啊？唔係呢度，喺樓下嘛？一邊嚟㗎，好。好啦，咁啊呢個蚊網，嗱我蚊網有分開金光網啦，呢個普通不鏽鋼網啦，金光網啦，纖維網啦。咁啊蚊網咧其實都有分開一啲我哋叫做嗰啲窿嗰啲叫做木啊。呢啲料啊。嗱呢啲塊咧我哋叫做48木。嗱你見到佢都好細啦，係咪？但係咧呢啲防蚊係冇問題嘅。
但係原來有一隻咧係有一隻仲幼細嘅，你防咩？你估下，知唔知？你知唔知大家？嗱呢一隻再120目嗰啲咧，我哋其實咧就係有一隻咧嗰啲叫做蒙啊，比蚊枝仲要細嘅，所以咧我哋需要用一啲叫做120目。唔係啊，有一隻120目嘅料咧係要嚟防嗰啲蚊嘅。嗰啲蚊係乜咧？有啲平時你行過嗰啲公園啊，嗰啲樹咧咪有啲黃色嘅貼紙喺度嘅，佢就係黐住晒嗰啲咁嘅蚊啦。嗱呢隻就係啦，呢隻係120目嘅，再幼細好多嘅。咁樣係嘛？120目。嗱呢隻就防蚊啦。咁啊，大家要注意啦，原來咧蚊網都有分嘅。咁如果你出邊揾唔到咧，不妨揾下我哋啦嚇。咁呢個我有偉哥啊，唔記得介紹添。偉哥張生咁我哋專做鋁槍噶啦。嗱咁呢啲仲有槍花啦，咁槍花一樣啦。咁我哋係一個位啦，要嚟啤住佢嘅咧。睇先邊度位啊？有冇啊？睇先。呢度呢啲料嗱，通常咧我哋用呢啲啤機啤個噏出嚟，就要嚟做呢個咁嘅槍花嗰啲裝嵌噶啦。嗱呢啲 U 槽啦，我哋啤咗出嚟之後咧，嵌入去就搞掂，就變成咁啦。咁啊呢啲係一個我哋嗰啲做槍花啊、做鋁啊、做鋁料啊嗰啲嘢嘅。咁啊另外仲有一個就係呢啲係咩啊？冷氣機架啦。咁通常我哋度數咧，我哋都度埋晒一齊咧，就做埋落嚟嘅。咁啊，如果唔係咧，點樣咧？我哋就自己喺度鋸下咯，用個磨機磨咗出嚟就自己搞咯。但係呢度有，因為廠做咧就靚仔啲。咁啊，呢啲係攝石式嘅蚊網啦。OK，咁啊嗱，我哋落去睇下啲玻璃先。好啦，咁啊呢度係我哋嗰啲包裝部啊。包裝部咁啊，呢啲一定要確保佢包裝 OK， 落到去咧唔會花唔會爛，否則咧咁我哋幾辛苦做完都冇用啦。咁啊呢啲窿咧我哋都開定嘅。呢啲玻璃咁啊，因為咧有分開抽氣扇啦、抽油煙機啦。呢啲窿我哋開定晒啦。咁啊呢啲位啦、啲玻璃啦，我哋上玻璃啊，嗰啲我另外加翻俾你啊。我哋之前拍咗噶啦。咁啊呢度啲玻璃啦，我分開啦，呢度呢啲係啦。咁我今朝去睇嗰個熱浸玻璃嗰啲料都翻出嚟啦。呢啲料係我嘅。睇翻啲熱浸玻璃料先。呢度呢啲係我哋嘅，陣間會裝噶啦，陣間會裝冚啊。咁啊呢度啲玻璃我哋見到咧呢個綠片灰玻璃同埋磨砂。咁咧呢度呢啲位咧仲有一台機。呢台機啊，介紹下啊，偉哥。呢個係全數自動化嘅玻璃開解機嚟嘅。咁咧只要好簡單一個動作，撳開啟咧，佢會自己能夠喺吸盤度咧吸起塊玻璃，放落呢個平台上面。然後咧就會根據電腦預先入定嘅玻璃嘅大小咧，自動優化、自動開解玻璃。開解之後咧，就一忽粉開好晒就可以師傅咁攞起得㗎啦。呢啲玻璃嘅工藝啦。咁一般咧，我哋攞呢啲嚟做鋼化玻璃之前咧，我哋要做一啲咁嘅度尺寸啊，咁再去加工做鋼化玻璃啦。咁然後再去我哋頭先做個動作就係熱浸啊，去做一個測試啦。呢啲係標準動作。開晒啦！開完之後未夠嘅，仲要攞去嗰個機度咧做個磨邊動作，將啲邊位咧好利嘅，而家要磨翻滑佢，然後先至攞去入去爐度做一個鋼化嘅。佢做鋼化嘅意思咧，就本來呢啲唔係鋼化嘅喎。呢啲本來係原嚟嘅，真係。原本係玻璃嚟嘅啫，但係我哋要去做鋼化之前，我哋做啲 pre-treatment 咧，都要去用呢啲機，呢部機。磨邊機嚟，呢個係。嗰個磨邊機。磨滑佢，然後先至再做鋼化嘅動作。如果唔係咧，佢太利咧，佢做唔到嘅。佢爆嘅，係啦。咁啊，呢啲槍肉啦，好多呢啲啦，開晒窿啦。咁啊，因為鋁槍做鋁槍，始終
都離不開玻璃，所以始終都要做埋噶啦。好啦，咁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就多謝阿智豐工程阿租哥就介紹咗一個鋁窗嗰個工廠嘅生產過程俾我哋睇。咁下次再見，拜拜。